我點樣可以入？我點樣 invite 嚟㗎？我入去啊！我點樣 invite 嚟㗎？嘅，我邊位？你邊位？你邊位啊？哦，唔係啊，我要識聲啊，你開聲。咁搞笑。誒，但係點解你冇聲？哦，係喎，哦，咁啊啱咯，我聽到，即係點啊？其實我哋而家一齊開係咪冇聲㗎，我哋依家。唔係有啊，你開個咪㗎嘛？啊呢個係喎，開咪。喂，好難用啊！喂，你哋聽唔聽到有冇聲啊？點解我聽唔到你講嘢㗎？因為你開咪㗎嘛，你開咪，咁我我聽唔到你唔開咪啊嘛。講嘢嘅咩？你而家唔係，即係我正常手機會聽到你。因為我瞄個咪咯，所以哦係喎係係喎。啊啱啊 ，yeah Hello。 hello，哇！我哋啱啱一齊睇完呢個，我已經係咁先。我哋啱啱一齊睇完我哋嗰集你套衫好睇，多謝。多謝佢着嚟着去都係，佢着嚟着去都係呢件。佢係啫，唔係我。我哋呢個안녕하세요。呢個係 R。其實係咪有冇聲㗎？你哋聽唔聽到㗎？有冇聲？菜子多練，我有人講菜子多練。有冇聲啊？聽唔聽到？叫你驗翻？唔會啊，佢俾我驗呢個。我想佢校長勁支持佢，勁好咯，佢真係俾我驗咯。佢話得啦，你有嘢做會俾你。勁好喎！哇！嗰陣藍毛毛真係好。我唔藍毛毛啦，藍毛毛好傷頭髮，所以好似 keep 翻黑色會好少少。我有陣時，我上次唔係原本係黑色嚟嘅，但係而家甩到變咗啡色。我都即係成日漂咧，漂到啲頭髮斷晒，所以係唔染咁多啦。邊個屋企？邊個我唔講啦。你哋係三個人用兩個，冇啊！我哋三個人用兩個 account。Yeah。點啊？呢個人送走咗我哋。Be my girl 啊！喂，企開啲啦，企開啲啦，開少少啦，好 friend 啊！而家送完人走咗啦。笑，好 friend 啊！而家我唔係好熟㗎咋呢個。唔好熟㗎咋，企開啲啦。我跟住我頭髮過長，我真係慘。唉，我想分享下我哋一開始咧，我哋 group 埋一齊嘅時候，我哋揀歌都揀咗好耐。俾人鬧啊！簡直係啊，我想講我哋揀咗幾首啊。第一首應該係《越居人》係嘛？越居人係阿 J 嗰個。係啊，第一首我哋揀《越居人》，但係我哋唔知點解，我哋一開始練嘅時候咧，係唱極都係一練就喺度笑咯。係忍唔到笑嗰隻咯，每次一唱就係就瀨嘢咯。哇！我見到 One Day One Feeling 啊，佢係幫我哋整衫嗰個。我幫你哋。咩啊 ？FIFA 係咩？係啊，係喎。你見唔得揾地揾 feel？得啦。總之我哋嗰次係總之一唱就係咁喺度笑咯。去到真係佢哋過嚟睇我哋，即係我哋練習啦，純粹自己拍片，跟住即係有人過嚟拍我哋都係忍唔到笑咯。係我哋其實佢好啲㗎啦。係我好少少嘅，但係佢唔知點解一練就係咁喺度笑咯。係忍唔到係笑。笑到我哋完全練唔到咯。係一嚟第一句就已經笑。係一唱就喺度笑咯。佢唱到佢後啲已經係好遠。有人講話，哇，都係揀阿 J 嘅歌。係啊，我哋候選有幾首都係阿 J 嘅歌，好似係《越居人》啦，之後都有揀過不足男孩。冇咩冇咩？我不如。咩？仲有咩啊？仲有湖啊！哦，係啊，湖我哋揀過
條頸點邊度買？係張敬軒嘅喺韓國買嘅。同埋咩話？我不如咯，係啊。但係我哋俾人 ban 晒，全部揀。係啊，我哋一開始 propose 話要唱呢幾首嘅時候，全部都俾人 ban 晒。其實我哋一開頭諗住齋唱歌嘅，但係最後就即係我哋都係諗下有少少跳咯，但係最後個跳個 percentage 係變到差唔多。係啊，因為我哋一開始咧 group 埋一齊嘅時候，哇就對呢條啦，咁對呢條咧，咁我哋就知道佢哋個 group 就唱歌應該我哋會唱歌好少少啦，咁所以我哋就都覺得即係要如果勝算大啲，都係要唱下歌嘅，咁所以就揀首難少少嘅歌咯。但係其實真係我哋仲係編咗好耐咯，全部嗰啲係啊，其實係好難咯，即係成日會唔記得咗。係啊，啲和音啊，我哋成日都撞噶咯，成日都唔記得。不過我頭先睇我反而覺得 OK 喎，冇話好撞嘅喎。其實我覺得係幾好睇，我都覺得幾好睇其實。我覺得起碼有一盞燈，五盞真係五盞燈有啲係有啲唔開心嘅。有一盞燈都好啲。後面啲公仔好 Q。呢個啊，呢個人送走啊，好多公仔。 Hello，我我係大家要唔要睇下92號 Bosco。 Hello。錯過不過我加埋入嚟。都可以。你加埋入喵咪喎。 Little baby。哎呀！啲狗會除嘅。 Elvin 叻仔。我知狗除。多謝。我盡咗力㗎啦。其實我哋之後仲有好多 part 佢冇剪出嚟咯。係喎，剪得好少啊！我哋有啊有。哇！嗱，其實咧，我哋嗰時完咗之後，其實評判又叫我哋掙扎喺度唱歌嗰啲嘢，跟住我哋唱咗好耐，搞咗半個鐘。我哋呢個唱歌都可以講下我哋嘅故事啊！我哋嗰陣時咁五盞燈輸咗我送走佢。佢送走我㗎。五盞燈輸咗啦咁，之後咧咁我哋兩個輸咗，咁評判仲要揀睇下邊個去韓國㗎嘛。之後咁佢哋唔知點揀嘅時候，咁佢哋叫我同 Elvin 都一齊清唱啦，自己各自清唱啦。之後好似係邊個叫我㗎？好似安仔，好似安仔叫我。咁你要唔要唱下你呢首歌 solo 嘅部分啊？之後我就心諗我 solo 咁即係我自己唱是但一 part 啦。咁之後我就唱咗 chorus 啦。之後但係原來唔係咯，佢嘅意思係即係淨係我自己唱嘅 part，我 get 錯咗咯。跟住我嗰時我係唔係啊，嗰個咧，嗰個情況咧就係Gordon咧就好似爆大招咁，一嚟就唱 chorus。係啊，但係 Elvin 咧就唔係我唱先嘅，我係唱《這半夜才彌漫的夢》，佢一嚟就唱 chorus，來呼腳。玩嘢。跟住安仔，不如你試下，你都唱下 chorus 啦。阿哥度都唱咗，跟住我驚到爆炸啦嗰陣時。好好笑。有人問隻狗叫咩名？佢叫 Pancake 啊。同埋係叫 Popcorn 啊。我叫咗佢做 muffin 啊，多謝啊，我盡咗力㗎。唉，呢個人送走我，你怪佢。隔離嗰個，佢負責，佢負責。我唱錯 part 啊我。Gordon 喊係我喊到癲啊我。喊到傻啊！一嚟宣佈咗已經係喊到癲啦。係我真係喊到癲。仲有我嗰陣時咧，我哋一輸咗咧，我哋一輸咗嗰陣時，咁我哋行出去啦，即係咁一出去見到花姐啦，之後咧，呢個即係我係勁唔開心啦，即係我就喺度鬧花姐，我話你快啲買翻張機票俾 Elvin。我一完咗我就即刻攬住花姐，我就我盡咗力㗎，跟住佢就咁攬住我，跟住我都好開心啊！其實你哋覺得你哋覺得啲人以為花姐唔中意我，但係其實佢對我好好，好錫我。花姐係真係好錫。其實花姐好好人㗎。係啊。冇，我瞄咗啦。哦，要識聲。係啊。我瞄埋 Y 添喎，瞄咪係 OK 㗎，定唔？係啊，瞄咪識聲咯。
啲好傷嘅我呢度。啊，我瞄翻佢咪聽唔到我講嘢咯，係咪就唔係我呢度有聲啊！我得係咪你都瞄啊？花啫。係啊，我鬧佢咯。你唔爭男仔一房房嘅嘢，好似估到，其實係啊，其實我哋其實我冇諗到係五盞藍燈嘅。係咯，即係我覺得即係都有機會輸嘅。係叫輸，冇諗過起碼兩盞咯，我覺得一開頭兩盞，跟住點知就已經就呢條友呢個人你呢個呢個。你呢個。 My little baby， So be my girl now， 我都識唱啦。唱啦，我都係識唱，都要唱走咗我哋。Elvin 都好 Q 喎。啊，多謝你啊！召喚另外嗰兩位 FIFA 成員喎，可以喎其實。係喎，另外兩係喎 FIFA ，FIFA Bosco 個頭唔 Q 咩？好似呢個我會叫呢個頭做芒黐之頭，芒黐黐魚蛋啊，好似芒黐黐。Fish boy，魚蛋頭，幾襯你啊！哦，好多人讚佢喎。邊個？你死蟹，佢叫 pancake 啊！呢隻叫 popcorn 啊！啊，介紹啊！啱啱解釋咗啦，因為佢話原來因為呢度有啲白色，所以就叫。唔係啊，係佢條頸嗰度。攞下條頸。呢隻叫啊，唔係呢隻呢隻叫芒黐黐。 Fish boy 呢隻叫 Fish boy。Bosco 得意的，係得意啲啊！得意的啊！我得意啲啊！有啲聲。多謝你啊！我係真係 FIFA 嗰時先開始俾人，即係開始睇到我度。有人話呢隻係 Alpha。呢隻 Alpha，我識唔到聲嘅點解？因為你都未升。唔係啊，佢自己跳翻上去㗎。思華哥。冇錯啊！我睇唔到 comment。Pancake 有冇 fans club 喎？遲啲幫 Pancake 開翻個 fans club。咩叫咩啊 Popcorn 啊 ？Popcorn 真係 Popcorn 呢樣嘢 ！Yeah。即係嗰 Bosco 係咁話隻狗叫 Muffin。Pancake popcorn 同 Bosco 好似啊！乜同一隻品種嚟嘅？冇晒隔離啊！ Popcorn 同 Pancake 好似啊！知唔知啊？我哋知唔知啊？似啊！其實我都有隻狗仔嘅，佢叫年糕啊，但係下次開 live 你影你 OK 嘅。我哋可以搞個寵物 party。三兄弟，三兄弟係咪講緊 Bosco Pancake Popcorn？係啊，係啊，佢哋有三個。救命！會唔會有機會 bus？其實我想 busking 㗎。哇 ！sorry，講錯嘢啦，講錯嘢。佢話你 busking，憑咩 busking？我 busking，你還好啦，你算吧啦。好啦。我想 busking 㗎，但係我唔識音樂啊，即係我唔識自彈自唱。好多三兄弟啊，點算啊？我淨係識好 basic 嘅彈吉他，所以我未有實力 busking。 Hello。好耐冇見啦。我知啊，邊唔知啊？ Yeah。Where are you guys？估下，阿妹想唔想出鏡？摸下，介紹下。大家要唔要見下我妹啊？你自己介紹啊！冇啦，怕醜。好啦，再見啦。Save life 嘛，黑點 save？你要 save life 喎，我要學 safe。你自彈自唱一定好贏喎。哇！但係佢係寫住 I love Bosco 關。多謝。 Alice 話我 Hello 彈多啲 Gordon 我自唱。咁似樣，好似樣咩？誒，大家知唔知道我同阿妹係孖生？你哋知唔知㗎？我知啊。啱啱知。哦，係我。係我同阿妹係單做，好似樣，妹妹靚 Bosco 咪剪咗頭靚，髮喎。讚你喎。好嘢。 Bosco。
Bosco 係剪咗頭髮，我會叫呢個頭做芒黐枝頭，芒黐枝頭，芒黐黐。係啊，喊到好傷心喎。佢啊呢個人啊送走我，搞到你喊到好傷心。呢個人啊 Bosco 關。Gordon Happy Birthday，尋日 Happy Birthday 咗啦，多謝。一份可唔可以同老校長？盧校長，老校長係你校長，我校長。你校長識唱歌。係啊。撐 DMU 點解撐 DMU？可以 DMU。David 同 Taylor 一齊啦。係咪我啲 setting？但係應該 OK 喎，你試下。我啲人試下搞。三哥係咪喺度喎？哇，哪個？Hello，哪個？哪個？哪個？姓哪個？姓哪個喺哪個？度喎？喺度哪個？哇！我哋嗰陣時，講唔講得㗎？其實都得嘅。我哋我哋好中意食，好中意食。咪就係20強嗰位日日食，係差唔多成日都食日日食咁滯，打風都去食。三哥係咪喺度啊？多謝哪個？三蚊好似有喺度啊嘛？三哥仲咪佢？三哥入唔入嚟啊？三蚊入嚟啊，叫佢。我見解佢先。其實有幾多隻狗？呢度一隻、兩隻、唔係啊，啲嘢同 Oh my god! Hello，喂，三金， Oh my god! 你開， Elvin。係我啫。嗰個依個。 Hello 三金。金，好耐冇見，哇，好 Q 啊你！ Go man。 ！We go，我俾你睇啲嘢。哇！呢個係 interview 嗰張嘢。係啊，佢隻有兩隻咯。 1055啊，我係。今次你哋係 Gordon 屋企啊？係啊，喺屋企。哦。我有睇嗰集，我應該聽日出 post。有冇睇啊？今日嗰集？我有啊，我頭先有睇啊。咩啊？後今日一次過出晒韓國嗰啲第一次評級。哇，Hello，係啊，我驚追唔切啲 post 咯，其實，因為佢一集播咗勁多嘢出嚟啦已經。哦，唔知點啊，唔知點追啊。Gordon，你再表演同一個項目，佢俾。有啲咩意義啊？其實我可以解釋下點解我跳翻 FIFA，因為嗰陣時咧，其實我哋去韓國嗰個時間線咧係撞咗我哋其中一個記者會嘅。啊，係啊！嗰個記者會係我呢度先睇到 comment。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嗰個記者會啦？我哋有一個記者會係同阿 Mark 師姐一齊表演。哎呀，你想點啊？你Mark 煩啊！點解我睇唔到 comment 嘅？唔係，其實我都想澄清，即係阿邊都想講就係唔係藉口啦，但係因為我哋完咗 round 5，即係我哋跳 Be My Girl 之後咧，就連續有2個記者會，即係一哦係啊，又有 Win Win 嗰個啦，之後又有阿 Mark 同 Mark 師姐嗰個，所以就嗰個禮拜其實我哋全部都好忙咯，所以好攰啊對於我嚟講，或者對於其他人嚟講，我哋真係準備第一次評級嘅準備時間係真係去到韓國當地嗰一日嘅1日時間咯。係啊，仲要其實都冇時間準備嘅。我記得我係臨飛前，即係我哋係朝頭早嘅機啦。跟住我前一日咧，我係未執好篋，我仲去 studio 度練舞，去 Win Win 個 studio，三好勤力，我記得佢。練到凌晨2點先翻屋企執篋，跟住7點鐘要到機場咯，好似。我都好勤力讀書啊！好搶啊！嗰排大家都好搶啊！我都好搶。你 first round 係咪跳舞啊？韓國我係啊，我係跳舞嘅，唱歌其實我係冇即係認真準備，我係揀咗一首我聽開嘅歌咁樣咯。但係其實嗰陣時我都跳唔好咯，其實我自己覺得我前一日唔應該練到咁夜咯，應該瞓飽啲咯。係啊，但係冇辦法，嗰陣時個個都真係冇時間。我記得三金係你當夜晚7點鐘係我哋 fitting MBC 嗰個 outfit 啦，因為要喺香港衫嘅。咁試完衫之後咧，三金做咗練舞咯，我記得係。我三金喺度練舞。做咗練舞，之後我就翻咗屋企瞓咗一陣，之後先再出去機場。哦，係啊，我記得啦。我三金嗰時係啊我記得係好辛苦啊，佢咯。我就係練緊呢一個咯，就係練緊 round，即係 round one 佢，即係佢第一 round 叫我哋個人表演嘅嗰個。嗯，
應該好長啊！韓國真係難忘，誇張。難忘啊！真係。你好多嘢講喎，你講下你嘅感受啊！你講下你成個 round 唔 five。係你對於你踢走咗我，你覺得點啊？你成功送我翻香港消費喎！喂，企開啲你啦！一知啦，唉，唔好似好熟咁啊！我插電線。而家 Bosco 冇蝦冇食緊啲咩啊？食係啊緊冇返屎啊！係 Gordon 媽咪準備俾我哋嘅。冇嘢好講啊！等留喺香港。喂，去韓國邊樣嘢最好食喎？牛骨湯。哦，係牛骨湯。牛骨湯。嗰陣時係 hashtag 翻係三金介紹呢個要跟住翻三金。哦，係我介紹啊！我哋喺間好食燒肉鋪度食牛骨湯。 Ouch！ Yeah，三金你講下，你介紹下個牛骨湯。嗰個牛骨湯咧，佢係咁嘅。其實佢間鋪咧係食燒肉比較多嘅，但係咧佢嗰個牛骨湯咧係點解我哋會食嗰個牛骨湯咧？啊，應該咁講，其實點解會食個牛骨湯係因為有一個店員佢識講中文啦，然後佢同我哋佢介紹俾我哋食嘅。咁個牛骨湯咧，佢有分一個即係低配同埋高配版啦。咁低配得2條骨啫，咁高配咧有3條骨。咁佢嗰個排骨湯飯咧係佢嗰條骨係勁粗啦，跟住上面包住咗勁多肉啦。咁咧你拎完過嚟之後咧，你係要拎起嗰條骨，然後剪啲肉落碗湯度先食咯。嗯，係啊，仲要冬天食咧係好勁暖咯。我記得嗰時好正啊！嗰時我係唔舒服啦，但係因為啲湯係有少少油喺度啦，跟住飲完之後咧，哇！成個人係暖咗好多，同埋舒服咗好多咯。喂，我哋再講 Alvin Quit Life 啦。再講韓國 OK 嘅 OK 嘅，香港都有韓國嘢食噶嘛，OK 嘅。香港咧，我哋聽日去食，我哋聽日去食。香港嗰啲都 OK 都暖嘅，香港熱少少啫，香港熱少少都暖嘅。佢嗰度啲冷氣開得多大咗啊，我都暖啲。 OK，都 OK 嘅。哇！阿小雞話牛骨湯正到癲，真唔係啊！我要講翻牛骨湯係我同小雞仲有 Taylor 揾嘅，唔係淨係我一個人。有啲發現嘅。我香港都有食韓國嘢㗎，真係有啊！真係有啊！真係完咗咧，太唔開心啦！我真係去咗食邊度食尖沙咀啊？尖沙咀啊！我香港我嗰陣時即係你哋完咗 flow 啦，其實我勁，即係你哋未翻，即係你哋啱啱完嘅時候咧，好似好 positive 咁啊！但係其實我係傷心到爆炸，佢一翻到我知啊有出到嚟啦。 3至4晚都瞓唔着。Shit！不過之後慢慢，喂，乖，Elton 我唔係狗啊！咪之後就過咗幾日之後就好啲咯。黎子森明明都去咗韓國，唔係咁唔同㗎嘛，即係咁你10強咁，唔係15強咁去，同埋你真係去旅行都唔同嘅 feel。咁你去旅行幾少去得啦？多謝你啊，哥倫。冇理我都唔知點講。緊要我繼承個 L。粵語。唉，呼走咗我啊！女哇，佢靚喎。係啊，我先去韓國啊。不如講下你哋最難忘嘅 item，我我覺得我哋係咪一樣啊？我哋三個，我哋3面一齊講。你哋我三個應該覺得佢唔係嘅，我覺得佢係唔係嘅。最難忘 item 啊！我應該唔係。我哋三面一齊講。我估到佢係咩咯？我係開始倒數，誒係喎，你哋兩個係哦係咯。我係開始倒數。我哋係 FIFA 咯，我哋點解係 FIFA 啊？因為 FIFA 好睇喎，好睇我覺得啊，其實你講對於我嚟講，表演個 item 最好睇同埋最中意係 FIFA，但係最難忘係 Boom 咯，對我嚟講。我最難忘都係斧頭幫嘅。最難忘都係開始倒數，同埋雞咯。因為雞我係真係玩得好 enjoy。其實我已經唔記得你個 item 名，我淨係記得係雞咯。係咯，係咩啊？係關公雞咯。唔係你個 item 名叫咩啊？下一位生上食咯。哦但係啲人就係即係嗰度啲人內邊啲人就係公雞組咯，就叫做。 Yeah，大媽 FIFA。 Chicken 啫。三個係開始倒數。我係開始倒數。小雞都喺度喎，小雞喺度。開始倒數同埋 standing 我哋 next to 要 you。走一個人喎，好似4個人。得4個啦。係啊係啊。
但係開始倒數會開心，即係會多會即係難忘啲嘢。小雞入嚟咯，小雞入嚟啊，小雞入唔入嚟啊？小雞喺咪度？喂，小雞喺度喎，入嚟。FIFA 好好睇，loop 咗好多次，真係，多謝。我都覺得好好睇。FIFA 係無敵㗎。 Fever fever，我同嗰陣坐落身睇 comment。雙雙高溫度，依家都中意，咁你哋中意？哇！我中意 Taylor 嗰啲，仲有仲有嗰個 Do It For Love 我要俾瞓覺啊！好啫。哇！小雞，你聽日翻學啊？聽日你翻學啊！幾多點聽日瞓覺啊？平時？平時啊，平時11點啊！哇！好小雞你粒倉好勁喎，係喎，你嗰陣時粒唇。喂，你哋好衰啊！唔好再提啊！飛晒出嚟咁滯喎。白色我想嘅。我咁粒白嗰粒倉，哇！嗰個唇倉我真係唔敢再白色回憶啊！嘅一粒點，跟住你去韓國。唉，喺韓國，跟住啲人唔想同我同房咯，就係因為我粒倉。因為粒倉嗰陣時話驚你粒倉會傳染我哋啊嘛。其實會唔會係下一集先講㗎？我哋會唔會劇透咗？都見到粒倉唉，冇所謂啊！分講啊，因為我哋哦，臨去韓國之前係我哋有做玩咗一個比賽，就係最想同邊個同房，同埋最唔想同邊個。啊！佢冇播出嚟喎。我唔知聽日有冇啊，所以我哋留翻個驚喜俾聽日先啊啦。係喎，佢應該會咁樣剪嘅喎，佢會一 part 一 part 咁樣。係啊，佢小唔一次。睇唔到小雞個樣，小雞係咪準備要瞓啊？因為係啊，預備瞓覺，唔見得人啊！我而家，因為我搽咗好多暗瘡藥膏，你做咗 facial 喎。做咗 facial，係喎，你有做？唔係不過係我哋冇瞓。有好度㗎，係有好度啊！做啲成小雞好熱氣，唔係啊，其實我好健康㗎，清淡飲食㗎。係啊係啊係，去韓國變咗韓雞青春期。我做過，我擺個蠟筆小新代替我個樣咯。喂，我都有蠟筆小新喎。喺度。想睇小雞粒唇瘡，可唔可以同大家講 good night？Good night。原來早唞。 Good night。 Popcorn。我個紅啊！多謝多謝。論三金跌電話跌咗幾多錢？哦，因為我叉住條充電線凍住咗部機喺度，所以佢嘅支點淨係得1點。哦，哇，好問題，點解小雞會俾人話陰黐？哦，我想講佢勁唔開心咯，佢嗰日係啊。係勁唔嗰日我開心，佢聽完之後。唉，真係 PTSD 啊！諗翻起，小雞陰黐，我哋都小雞都陰黐，咁我哋點算啊？咪係咯，真係搞唔掂。嗰陣時嗰陣時佢仲未翻譯俾我聽嘅時候咧，我都已經其實我都估到係講緊我係陰黐咯。你係咪唱咩？唱咗啲陰黐面啊！陰黐，跟住我就哇唔知點回應。我話小雞都陰黐咁，係啊，好我唱歌驚啊！我嗰日喎其實我係有唱歌。哇！唱啲垃圾。喂，冇啊！你嗰條片啫，佢話 Bosco 跳舞同唱歌都消化得完全消化到，跟住係啊！我頭先我成集好認真咁睇晒。佢話咩唔同 style？點解冇指你唱歌嘅？冇啊，唱 Love Your Steps。佢又係 Love Yourself。其實我嗰個表演咧，即係我韓國 first round 咧，我都有唱歌啊，但係佢都冇接，即係除咗 FIFA，唔係 FIFA 啊，除咗 FIFA，有咩意義啊？睇落去。有咩意義？哇！有咩意義？唔知睇嚟做乜？阿 Joyce 佢嗰句係啊，我有唱到歌㗎，但係佢冇。 ，Joyce 有冇入嚟啊？冇喎。懷疑韓國院長有 bias，有好想笑。其實我哋可以介紹下，我哋今日有出現過嘅人係有院長啦、室長同埋 Joyce。係咁院長就係負責平時監察我哋所有嘢嘅老師啦，然之後室長同埋 Joyce 就會之後有啲分組咧，佢就會負責做我哋嘅組老師咯。嗯，嗱，因為咁嘅 Joyce 咧，佢之前咧
佢係韓國有做過練習生啦，因為再加上佢係香港人啦，咁佢翻譯嗰時咧，佢有啲 sense 咧，或者一啲用語咧，會直接同埋會令我哋更加容易明白。所以 Joyce 係一個好重要嘅存在。係啊，冇錯。香港其實即係喺嗰度做翻譯都唔係咁容易咯，因為即係好多跳舞唱歌啲 terms 咧都唔係咁多，即係你普通翻譯係未必知道應該點樣講咯嗰啲嘢。你講啲英文嗰啲 terms 都講唔明嘅，真係有時一唱歌。加唔到，換咗人唔緊要。你呢個走咗咪得咯？你走呢個咪得咯？呢個走埋。係啊。咁我哋逼埋一齊咯。係，咁我抵問。你可以。起碼 is here。其實大家想同邊個瞓？嗰陣係咪冇開咪啊？係喎，嗰陣點解冇？係喎，我因為你決咗，我要開咪。啊，係啊，其實遠咗好搞笑。有冇追 K-pop？ Andy 啊 Andy 啊，Andy 啊 Andy 哇！我哋齊人喎 FIFA。係啊。哇，係喎 ！Oh my god！ 今晚FIFA 要你哋抗體 FIFA。啊！冇乜意思咯，睇翻同一樣嘅表演，其實真係。收聲啦！小雞係咪中意蠟筆小新？中意啊！我由細到睇到大啊！嗰啲杯唔係波頓再跳舞而知啦，唔跳啦。可以表演 FIFA 張凳，我可以啊，我可以坐喺度，跟住我做張凳咯，跟住你哋就齊人啦。喂，你哋唔好再洗版冇意義啊，唔跳啦。其實真係冇乜意義咯。我唔知有咩意義咯。唔跳啦。我哋跳被孤啦。我哋跳開始倒數咯。時間來到未來。加到呢邊啦！喂，啲人話三金可以做皮帶。Catch a 佢係咪 fire！紅色嗰條帶？係啊，嗰條紅色帶。喂，未玩哇，夠係喎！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嗰條帶咧？其實係 Time Me Now 嗰條嚟㗎，即係係同一條嚟㗎。係啊，Jeremy 係啊有 Jeremy 師兄有首歌叫做 Time Me Now，佢入面係啊，因為係排舞師 Annie 借俾我哋嘅。排舞師 Annie 係有。喂，哇！你哋飲咩啊？可樂，遮住，可樂啊，唔係汽水。你哋三個好似地我覺得我哋呢格勁多嘢。佢有隻狗喎，仲有隻狗。係啊！唔打狗啊 ！Fish Dog 啊！大家中唔中意我個頭啊？揾緊盞燈啊，等我。喂，其實我覺得你而家呢個頭好睇過之前個頭係咩？哇！你係邊度剪㗎？呢個出邊揾翻嚟書剪。你自己揾㗎？唔係，因為剪開嗰個頭有少無聊啊，所以我嗰日同佢講，我可唔可以有啲突破？其實我自己都中意嘅呢個頭，但係 OK 啊，幾好似蠟筆有啲小新啊！架仔 feel 咯，我覺得好架仔 feel 咯，即係嗰種感覺。講句日文嚟聽下。跟住Gordon而家染咗黑色之後，個人精神純咗好多。從良啊！快咗。其實我都從良咯。你係韓啊，國？佢個小雞都從良喎。我從良翻學啊！哦，俾人捉啊佢真係為咗翻學咯，佢唔係想從良。係佢佢為係啊，我係衰嘅，我係壞人嚟嘅。可唔可以睇下啲頭髮佢唔係小啊？雞啊，佢大雞啊佢。小雞可唔可以睇下啲頭髮？ Bosco 呢個頭髮黑色嘅。可唔可以睇下你粒瘡？啊，冇啊，冇咗啦，個瘡已經，個瘡已經睇唔到啊。吸咗嘅嘢啊！吸咗啊！哦，不如我講下，就係我哋 BMG 嗰時咧，三金咧，我哋嗰晚臨比賽嗰晚咧，因為我哋嗰晚好焦慮啦，之後三金就教咗，即係同我分享咗一個方法，就係好似係阿祖教你噶嘛。係啊，阿祖教你講我。可以啊，你講啊！你講啊。哦，我講啊。
就係佢就叫我諗翻，因為我哋嗰個 theme 係學生啊嘛，佢就叫我哋三咁就叫我諗翻起我中學時候喺中學生做過最開心嘅嘢係咩，然之後就諗翻起嗰個開心嘅感覺而諗 enjoy 落個表演度咯。咁我就攞咗年宵嗰件衫咯，之後三咁就係係啊，跟住三係係咪咁樣？希望大家共同熱血，共同熱血，我哋要放喺個書包裏邊。學生摩拳擦掌，摩拳擦掌，希望大家共同熱血。係啦，就係呢個。之後三金就着件 T 恤，係啊，喂，大媽好似未瞓醒咁嘅。係啊，我想講阿媽噏咗陣，係咪太你頭先有冇睇啊？我冇化妝啊！邊個話我化妝啊？好可怕呢單嘢，我係素顏噶。哇！素顏都咁靚仔，哇！哇！齊星極碎啊！睇四件水喎，老母仔先嘅水喎，老母錯，老母錯，呢隻係 pancake，老錯啊！老母錯，跌埋啊！我哋去到韓國咧，咁你知韓國天氣好凍嘛，我哋就會即係學識咗一個喂，正音，no mu chua，no mu chua，老母錯啊！ no 老 mu 母 chua，錯，香港咯，咩啊？係 no mu chua，老母錯啊！有啲唔正，你唔啱音，我未我每一個月去矯正，我每一個 no 月 mu chua，哇！我想喺韓國有好多嘢咧，翻到香港冇講過咯，好 curse， 跟住我已經成個月冇講過 curse。 curse 係我哋呢個節目其中一個成日講嘅一個跳語。條語啊！ curse 係14強有冇人真係識韓文？就係阿有啊 Dave。阿 Dave 佢識聽啊，佢做咗臥底好耐啊，即係咧嗰啲老師咧一路講咗好係多啊，鏡頭唔會出現嘅韓文啦，跟住 Dave 其實係聽晒啦，跟住我哋就會係啊偷偷地去問佢。阿 Dave 係識韓係啊文，佢成日都同我哋講話，佢唔想理我哋咯，成日，因為點解 Jackie Fan 好似識咁多韓文咁咧？唔係㗎，我哋全部都一齊學㗎。唔係，其實我哋全部都背晒嗰句嘅。 Dance 亂坐位氣，係坐啱氣係啊我哋啊 dance 佢就用我咗哋開個電視睇緊個預告。只好正視等好正視。死啦！你做緊咩功課啊？而家播緊預告啊，因為電視機好巧。係啊，好緊張啊！哇下一集應該大媽唔冇聲啊，大媽冇聲喎，大媽冇聲喎，係我有有聲啦，係。你哋喺邊啊？你哋去咗邊度啊？喺我屋企。係咯，佢哋好好啊，佢哋有狗玩。你好似俾人 bully 咗。我哋有三啤，布布你係咪？呢三啤係咪第一個記者會民選三甲嘅三啤。係啊，傳說中嘅三啤啊！哦，係有三啤生菜，其實我仲係喂，係上音樂，你上音樂，你死啦你！我以為你講緊糖好脆，糖好脆，係咪？細請喺10秒之內講出最多歌唱組合。英生菜、白菜、油麥菜，係咪英菜啊？文功課。菜啊，婆婆，紅蒿菜心芥冷，唔係菜啊。你哋對大家嘅第一印象係咩？大媽係半年前有帶香蕉過嚟練前傳咯，我記得，因為我都係咩？帶咗點解我唔條香蕉。記得嘅？你帶咗個你有一個專門裝香蕉嘅一個模具啦，啊唔係呢個唔係我嚟㗎，唔係我嚟㗎嗰個，唔係我嚟㗎，唔係我嚟㗎。嗰件事冇㗎。即係嗰個我唔記得邊個，但我記得有個咁嘅嘢咯。我記得有人係帶咗個護蕉套嘅，冇佢係咩料啊？即係佢話因為唔想壓爛條蕉，佢就擺咗條蕉喺個套度。我唔記得咗邊個，但係唔係我嚟嘅。唔係，但係嗰個蕉套唔係你嘅。唔係我㗎。喂，呢啲嘢啊，
係啊，呢啲啊，呢個模具 OK 啦。模具。跟住我就知道大媽佢都係會運動然後食蕉嘅人，跟住我就對佢嘅第一印象就係咁，會食蕉嘅人。會食蕉嘅人，因為我都有帶香蕉嘅嗰日嗯，咁咯，你同我講話食香蕉唔會抽筋啊嘛，定預防抽筋？係啊，係啊，係啊。會預防抽筋。係啊，三公講嘅呢個係胡椒唔係胡椒，胡椒，胡椒嘅肚，就俾人 ban。冇香蕉，食蕉啦，大媽。我記得唔係我嚟㗎，唔係你嚟嘅？笑死狗！唔係我帶㗎，嗰個蕉肚唔係我㗎。我講真㗎，唔係我㗎，呢個㗎，咁係。我唔記得啦。我冇蕉肚，因為我唔係我，一定唔係我。但係你有冇食蕉啊？係咪做 gym 嗰啲人啊？你有冇食知蕉啊？邊個㗎？我以為你嘅咯。唔係我㗎。我都有個蕉肚應你啊！ report 啊，好啦，我講下同啊我對小雞嘅第一個印象就係佢，因為咧我同小雞係喺嗰個記者會識噶。我第一個識嘅朋友就係小雞，佢係啊，佢好外向嘅小雞，係咁就會問晒側邊啲人攞 IG，之後同埋都符合佢之後嘅形象，因為小雞喺我身邊都成日都唱歌啦，所以都係係。有少少我對小雞嘅印象係去到邊都都會唱歌嘅人。係係啊，係啊係啊。都會，Jackie fan 諗起 Jackie fan 對我嘅印象，喺 Jackie fan 講小雞你你收姐收聲，唔係 FIFA 嗰啲係咁唱歌喺旁邊。係啊，去到全部休息緊，佢都喺度。係啊，即係仲要我唱乜嘢咯？佢話咩？我哋好似30強咧，拍到勁夜嘅時候咧，拍咗係啊廿幾個鐘，之後佢夜晚都仲唱緊歌咯。係凌晨咯，4點幾5點嘅時候啊，嗰陣時。唔係啊，你係好攰啊，之後繼續唱咯。我會唱入去他這刻比我大，他覺得比我大。不知道。小雞非常嘈的，同小雞生活1個月了，真係。但係小雞係陰痴，好慘，係小雞係好嘈嘅，有陰痴。好嘈嘅陰痴，陰痴，陰痴，點知陰痴입니다。好似雞咁嘈嗎？小雞原來是 Camel 啊！唔係，唔係騎嘅小雞。背景整嘈啫齊唔整齊啊，好亂㗎。我嘅 MBIT 係咩？ MBTI 啊 MBTI 啊，佢真係打咩嚟㗎？佢真係 MBIT 會打出。我嘅 MBIT 係 KAML。CUT 係 CUTE。EP 唔係 EIN 唔記得咗， INFP 啊嘛，你明咩？三金。好似係 INFP 係嘛？定 IFTP 我唔記得咗。 INFP 啊，同你一樣嘅三金。嗯，哦，我係都係 ENFP 喎。我記得好似之後係咩？好似係我哋師姐都有一個係 INFP 啊嘛。邊個？死啦！我驚講錯，陣間唔緊要，我哋去下個話題。小雞其實唔鉗嘅，小雞唔鉗嘅，因為其實小雞好得意嘅，小雞即係小雞有時得意到你好想整死佢啊！唔好啊！除咗佢會喺凌晨喺你隔離度好攰嘅時候都喺度唱歌之外，係但啊，係其實小雞好 Q 嘅小雞。我係為咗大家唔好瞓着，因為有嘢拍啊嘛。小雞同 Bosco 就大寫 E， 其實我上一次測係89% E 咯，我係 ESFP。我哋都好 E 喎咁。 9係啊，但係點講好？其實我覺得我冇咁 E 㗎，其實即係如果我同你唔熟嘅話，就應該唔會咁 E 第一日嘅。就問我攞 IG 咯。我記得，喂咁我記得我對小雞嘅第一印象咧係嗰陣時我哋第一次排前傳嘅時候咧，我哋全部人休息緊啦，即係喺 roof 嗰度。之後咧，我哋個個坐低飲水嘅時候咧，跳舞。佢就對住塊鏡喺度唱前傳咯。真係㗎？完全唔記得啊！Bosco 你係
阿小雞係咁喺度唱，跟住 Bosco 係咁問小雞點樣唱，跟住小雞係咁喺度唱，唱我真係就升，跟住 Bosco 係咁樣哦，音上唔到，我真係記得喎。就升，大媽係咪冇聲啊？唔係啊，佢有啊，佢唔講嘢咋。佢係唔講嘢啫嘛。係聽到。好多人話你靚仔啊，大媽，我見到。係啊，我都有好多 friend 話你靚仔啊，大多媽。謝多謝，不過我大家都覺得你20強嗰陣時真係勁上鏡喎！你嗰陣時係係啊，勁誇張。怕醜啊！你哋真係大媽扮大高媽扮冷，高冷。佢話大媽好靚仔，啲人洗緊大媽好靚仔咯。大媽係，哎呀，我想講啊，但係唔講得住啊。咩啊？講咩啊？沙漠。哦，會好啦，講你之後再講啦，係。好重要啊！呢個好重要，真係好重要。咩啊？係咩啊？俾大家，你唔好再大聲啲。你唔好再大聲啲。你唔知咩，三哥？你唔知咩？咩啊？你唔知咩？你真係唔知？沙漠喎，我真係唔知啊。哦。嚇！但係同個名有咩關係啊？唔係啊，唔係係啊，個精髓唔係個名我哋再講啦，精髓再講啦 WhatsApp 講， ，WhatsApp 你。冇計。我就係冇睇 show，所以我先至要開咗個 filter。好 Q，好 Q 啊，三哥。喂呀， OK 你大聲到人哋睇到你講咩啦，個個都聽到啦。個個都睇到啦。哦，唉，唔緊要，佢哋唔緊要，大家唔知咩嚟噶嘛。我哋繼續睇傳聞到真係咁勁嘅你哋。好勁啊！我想講，我真係唔知啊。即係 Elvin 好慘。 Evan 真係。又 bully。佢口唔知講乜啊。Elvin 要扎馬扎幾個？佢扎緊馬。唔係，有嘢可以講嘅。好粗嘅個小腿。好聲啦！ Evan 下盤好穩重。好穩重。 Elvin 係好癲㗎佢。從地起。你從 Evan 下盤好穩重。大家有冇睇 Elvin 唱《發現號》嗰套衫啊？其實 Bosco 好大聲，係啊，好嘈㗎佢，其實佢都好嘈。雞聲嚟嘅。飛石大鑊。其實節目好少見到我，即係點講咧？節目好少，佢算你好啦，唱歌真係咁。同埋節目好少見到我平時真係講嘢嗰啲。其實都 OK 嘅，講嘢冇。係啊想打波。 ，Elvin 我都想打係你嗰啲樣咯，定係就係影嗰啲食壽司好開心。係啊，係啊即，係成個節目影 boss。係啊。見眼唔見眼啊！我係 Bosco。我係。哦，大家好，我係 Bosco。可唔可以鬥夾夾腳？你知唔知咩嚟㗎？夾腳可以夾死我哋兩哦個去。即係咁樣整埋。係啊唔係啊，要對住坐㗎。係啊。我成日都玩嘅喎。有咩夾住？跟住你要掹開。保護 Bosco。我想我包啦，我開始。我扮住 Bosco 先。Hello，我係 Bosco。我要保護我包。Hello。 Bosco。You want to be my girl now？遮住半個樣先，我冇乜偶包，好驚。係。係啊，咪就係影食壽司嗰啲樣咯，冇㗎啦。壽司。係啊，佢食壽司對住個鏡頭笑咯。好慘啊！我冇得食，我要等佢哋拍晒先有得食啊！先偷指豆咁食。我好似我問我唔可以食啊，佢話唔好意思，要等佢哋拍完你先可以食。係 Bosco 張，我係 Bosco 張咯。好像 Yeah。我哋太似啦你。係咪有個 friend 有個 po 話我哋牛同埋嗰陣好似？嗱，我哋三個好似樣。係嚟笑我哋兩個。哇，真係好似喎，大佬。哇，係好似啊！其實你哋真係似。Little Chester，你哋係。食壽司嗰個好明顯。I love Fat Boys，多謝。Fat Boys 都好睇。Fat Boys 我都中意。我中意。我唔食生嘢，但係要食白食我又。係咩？你唔食生嘢嘅咩？你生嘢㗎。
你食嗰陣時係食過熟嘅牛肉㗎？我就係揀哦係喎係喎，你嗰陣時都冇食醬油蟹。係咩？哦，係啊，我真係好想再食啊！有嘗試食哦，咗。我好想食啊！咁你覺得點啊？係咪叫水產海盜啊？好似係啊，好似係啊，好似香港都有個。係咪叫水產海盜？我記得。係啊，好正啊！你試完個醬油蟹，你覺得點啊？你覺得唔好食？唔係咪因為你嗰日唔舒服，所以你食咩都覺得唔好食啊？我唔識形容，我覺得個口感好奇怪咯。唔係，不過都係啊，唔係個個 OK 嘅。中意食蕉，中意條蕉好食。好衰啊！我想講咧，Bosco 就影好靚，一條無懼嘅西施別歌。 OK 喎，Bosco 唱得，多謝。喂，幾好聽音喎，好似。唔知點知佢冇話我啱先。 Bosco，我真係成個腦都係飲料名咯。喂，唔緊講，唔緊講。飲料名。要人拍到，那位真我知，其實我攞咗好多時間嚟克服。身份倒轉。其實我知道我係魔音嚟嘅，所以我都好努力學緊唱歌，所以大家我都係，我都係魔音嚟，因為我係承認啊。係，我覺得係有進步到嘅 Bosco。係啊，係好啲嘅。係，所以大家要俾時間我啊，我會做好唱歌同跳舞。多謝。我係 Bosco，真係要保護翻 Bosco 偶包。點算啊？聽日使唔使翻學？聽日唔使嘅，聽日。係，因為唔放假。 Bosco 讀大學。哦，哇！我見到韓國打分14個人，有冇咩怪癖或事情可以爆下？哇！呢個要講埋先。哇！呢個要講，我講完可能要出去啊。我想講咧，即係我先唔講話，我哋分放嗰啲嘢先啦，因為都未播啊嘛。我想講一個我同 Bosco 咧練習嗰陣時候發生嘅趣事啦，就係咧佢嘅腸胃咧係其實幾好嘅，我覺得。我真係冇偶包啊！死啊！我同佢練習咧，佢每次都會放屁。呢個我想講，聽到呢個。Bosco 嘅屁係無聲無息㗎。但係佢會食嘅，無聲無息有味。係咯。唔係，但係佢會自己講㗎喎。佢會自己講啊！我好㗎，我我放咩真係會勁啊！佢係一放完之後，佢會話我放咗屁啊，然之後就即刻聞到陣味咯。唔係佢會叫我哋準備好啊，準備好，我要放。會放屁啦！係啊，因為我哋去烈臭啊！呢度佢係有尊重過我哋嘅，都有提前警話俾我哋聽，佢會放。講咗先放嘅。係啊，幾定心理。太惡啦！係嗰個大家唔好吹。comment 好臭。不過冇啦，其實冇啊，佢冇鼻鼾啊，即係三哥同我都冇鼻鼾。係啊，張少偉好嘢。我鼻鼾都偏強喎。哇！佢哋間房真係堅強佢哋間房，佢哋係啊！我想講我哋都勁啊，我同你都勁。你同大媽同哥倫都黐線㗎，都佢哋個鬧鐘係災難級咯，即係係會嘈醒隔離房㗎咯。係好癲㗎。我想講咧，有時因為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啲傳統嗰啲鬧鐘咧，咁上面咪有兩之後咧咁有一次咁我有時校咗鬧鐘啦，但我可能我校錯咗時間，咁之後咧咁嗰日咁啱Jackie Fan 佢唔舒服啦，咁佢翻咗宿舍休息啦。係啊，之後咧，之後咧佢話佢翻到去嘅時候無端瞓下，點解有警鐘嘅？佢話死
死啦，係咪走火警咯？應唔應該起身咧？之後我聽聽下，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大聲嘅，係咪隔離走火警咧？之後佢過咗陣，佢頂唔順，佢就過嚟發現原來係我個鬧鐘。幾點啊？你嗰陣時晏晝4、5點咋？咯，好晏似晝瞓覺咁正？唔係係咪走火警咧？唔舒服。佢話死啦，係咪走火警啦？睇下 comment 先。啲人話鼻鼾係條脷太肥，鼻鼾係咩？條脷太肥啊！剪咗佢。因為其實我係用鼻呼吸嘅，所以我瞓覺係有啲呼吸聲，但我唔會有鼻鼾咯，我會。吸洗皮啦你。哦，一吸，我第二朝，哦，嗰日我睇 ViuTV 有個 post 話 Jeremy 師兄話咩造星裏邊唔可以做嘅嘢係放屁，跟住我就大鑊。多謝。哦，唔係你放屁唔好認咯，死唔認。冇唔係啊死唔佢會認係認咗先㗎冇份咯。屌，你賴隔離嗰個，哥等你唔好放啦。唔係，我覺得 Leo Sir 話放屁係個人放屁係咩？ Leo Sir 話個人都會放屁。我有一日上音樂堂之後，有人放屁，唔係我話嗰個屁唔係我放啦。之後 Leo Sir 就好就話放屁係個人都會放啊，所以唔使係個個擔心大家。唔使擔心。 sorry 咁多位，我可能要出去先嘅。好啦可，以，你等陣睇有冇人翻嚟啊？好啊，陣間再拜拜拜拜。小雞同邊個做 roommate？大家睇多幾集係啊，就知嘅。可能下一集 TT 我哋劇透大家住。係咯係咯，邊個唔係用鼻呼吸？唔係㗎，有啲人用口啫，我咁樣就會有鼻鼾㗎啦。 Elvin 係咪踢足球的？佢係韓式推土機，打籃球嘅。大家知唔知 Elvin 韓式推土機嘅傳說？佢會無情點噶？我哋前排 FIFA 我哋呢4個人，我哋有一次一齊 po 咗個 story 係關於 Elvin 嘅韓式推係土機中學嘅傳說。時嘅戲。佢而家都係中學噶。啊，sorry，係佢中學你仲讀緊中學？ Elvin 係好中意韓國嘅，佢前排都點解前排都去咗韓國旅行去。過韓國旅要行。揾翻嗰個 po 先得咯。係啊，呢個 post 其實係 Elvin 佢一個籃球隊嘅宣傳嚟嘅。係啊，揾俾大家。佢又冇啦。韓式推土機。哎呀，揾俾你啦！哎呀，喂，Gordon 強行衝入車廂。係啊係啊，我講個無條件嘅，無條件嘅。其實我覺得 Elvin 可以變潮文咯，我覺得可以同大寶飛質校長點解俾佢染頭髮嘅？啊！校長好下一個就係嚟自中五嘅同學黎子森，通常大家都會叫 Elvin 或者子森，位置係得分後衛，校隊號碼係32號。Elvin 身為咩啊？分後衛，得分後衛嘅職責呢篇真係潮文。就當然係會搶分啦。打法主要係衝擊籃框同射三分。換佢，冇情錢啊！冇情錢噶。 Giannis 係一個籃球嘅，好似 Giannis 一樣衝鋒陷陣，為我哋製造更多對手犯規同罰球嘅機會。呢個韓式推土機難以做好準備嘅話，就會俾佢無情點啊！好，我去你學校舉報你啊！染頭髮。Elvin 好中意韓國，無論係髮型同衣着都充滿韓國風格。佢嘅偶像係 BTS，早前暑假亦都係去咗韓國旅行。TMI DM 講，上次 DM。韓式推土機。食咗好多，到底哪個有幾好食？點解贏咗要食哪個？哪個仲喺唔喺度啊？哪個仲？佢仲喺打個仲喺度喎。係啊，我哋嗰次 FIFA 贏咗第一句就係食哪個？食哪個？因為係我哋飯堂嚟嘅，係啊，我哋食完再食。係去 sponsor 我哋可以餐餐都走。食完再嘔，再食食3號啊，挑食。同埋嗰啲哪個嘅員工姐姐都認得我哋，係又係你哋又啊！係你哋啊！佢一見我哋點餐已經笑啦，係所以一行到入去就已經唔使講嘢。係啊，小雞好唔係勁啊！我每次去食哪個咧，都唔知點解會撞到小雞嘅，佢會帶埋撞到小雞，次次都見到小雞。你好多朋友係小雞帶好多朋友嘅，韓式推土機同大部分質 level 差唔多，係啊。
大鑊會俾佢無情係演啊！圍內識食嘅手足都稱佢為味蕾炸彈。想問下大家戒指夜晚會點樣排？我呢只喺韓國買，我有隻，我呢隻都係韓國買嘅，哥嘅朋友買啊！我嘅，嗰隻唔見咗啊！係 Diesel 嘅夜晚。係呢度得喂，成個 FIFA 得我冇，唔係喎，哥頓都冇耳環，冇。得我同哥頓冇耳環。喂，我哋係我係有耳環嘅。啊！我都大家以為呢個係耳耳窿，其實佢係一粒墨嚟啫。我哋無情剪啊哪一個？好笑。買咗個耳環，點解啊？點解加嘅？咁你識聲話？哦。OK，咩事？兄弟越嚟越多人。係 FIFA 稱那個為味蕾？我哋而家變咗 FIFA 開 live 喎。係啊，唔係啊，緊要啦，都可以，都好嘅。咁我哋可以講多啲 FIFA 嘅佢哋好中意你哋㗎，多謝那個。大家想聽啲咩 FIFA 嘅嘢？FIFA 唔可以講我個故事，真係唔可以，真係唔得，唔得啊！冚被波同埋食咗餐。唔得啊！唔得啊！唔係總呢單嘢係 FIFA 嘅時候，如果大家有睇，應該知道嗰陣時我係呢個表情做得唔係咁好。咁我呢個表情係點樣解決咧？後尾就係總之講咗一個故事啦，就係令到大家都可以投入到個表演，係為之振奮嘅。係為之振奮嘅。首先要幻想，好 Q 啊！你哋有，我好樣衰啊！你哋係大哥 CP 啊！你同大媽而家係大哥，大大哥，哥 FIFA 大哥 CP。我想知 Bosco 條紫色皮帶係點㗎？點嚟嘅？講起又講起真係唔得。對唔住，我真係好傷心，你知唔知？推套機。你冇人，你知唔知？我覺得而家大家去翻 Bosco FIFA 個 post 度睇翻嗰條紫色皮帶先。嗱，係啦，係啦。係啦，之後我哋睇完之後翻嚟，我哋就如果覺得佢條皮帶靚嘅話，就寫一；唔覺得佢好核突嘅就寫二。你知唔知嗰時我真係好慘，我覺得條即係紫色皮帶真係好慘，佢係冇人中意佢啊！真係。我想講，我嗰日本身 rehearsal 啦，咁我覺得嗰日佢 outfit 好型啦，咁同嗰個人講話，哇！我今日次淘寶買啲衫掂啦，sorry 淘寶。係啊，今次買啲衫掂啦，今次買啲衫掂啦。之後咧，我一俾嗰個人係話，哇，好核突啊！係啊，我都係哇，好核突啊！啊！跟住我開始唔信啦，跟住我又問大媽啦，跟住大媽都話好核突。之後咧 Bosco 話 Jenny 一定會中意，花姐係係啊，唔係佢雖然你哋唔識欣賞，但係 Jenny 一定會覺得好靚㗎。係啊，Jenny 最尾係快我嘅，但係咧點解最尾唔出街？係因為花姐唔俾我，花姐覺得太核突啦條皮帶。佢話咩要重新我真審視係唔相信你啊嘛？咩？我係唔會相信你佢話嘅 case 嘅。佢話如果我要戴呢條皮帶嘅話，就要捉我去花園街買藝嘅。唔係你唱有冇帶嗰啲？我冇啦，擺咗。係啊，我嗰次都係有條粉紅色令啊，都係花姐 ban 咗我咯。我記得啦，我記得啦，好似我係花姐 ban 咗，跟住佢話，係好似係 Eagle 啊。喂，其實有人欣賞你喎，邊個寫二？唔係好似靚係一係嘛？靚係一啊，好多二喎，但係。二係咩啊？二係唔靚咯，即係大家普遍認為都係唔靚咯。你抌咗佢啦。咁佢好愛佢起埋名㗎。我哋佢叫 Damn。哦，明唔明？我好中意條皮帶啊！我覺得佢值得被看見咯。嗱，俾大家睇多次。係啊，而家可以大家睇呢個圖比分，我覺得呢條皮帶值得，靚嘅話就一，唔值得被看。靚嘅話就二。佢係閃嘅，仲要嗰條皮帶係。係雙係啊，鑽石係有㗎，嗰啲好多人都話好睇啊識鑽石啊，大佬。屌，一啊，全部都一啊！二睇我似二多啲喎，唔好扮 Q 啊，喺度賣。扮 Q 冇用㗎，同條皮帶唔關事。我全部都係二啦，而家。唔係，但係其實皮帶有啲似腰帶啊，即係嗰啲超人嗰啲咧，厚得滯。個框超人腰帶，我想分享一下啦。見到二啊！就我屋企有好多超人腰帶咯。好大啫！好啦，我哋轉話題啦係做部 PS5 我哋唔好攻擊條皮帶啦，好冇？條皮帶好慘噶啦，已經。 Bosco 好 Q OK 一唔得，唔可以因為佢 Q 而俾一㗎咯。唔得咯，虛度機係咩啊？
Elvin 對腳真係好厲害，大家都未攰，都話 Elvin 其實呢小腿其實咧，小腿呢個係有個可以，Elvin 小腿粗壯啊！你見到佢個囉柚都特別。你唔好再嘈啦，得唔得啊？小雞涉獵範圍超廣。哇！大哥同唔係大哥，大媽同大哥哥同大媽有冇真係錫到？追查大哥，講啦，你呢個又呢啲要留翻啲懸念嘅喎，唔講得留嘅喎。翻懸念俾大家，大家自己行選擇啦。係自己諗下啦。你哋見到 rehearsal 你嘅時候係冇覺得有錫到嘅就有咯， ，rehearsal 冇就冇錫到。冇咯。係真係即係阿哥頓傻咗咯，直接嘴落大媽啦。我會發。我冇啊，唔係你估下，你估下，喂，咁哥頓都基嚟嘅。你小心啲啊！機埋嚟好冇？我哋講第二啲話題啦，我哋。壯，好壯，好壯哇！ ，Elvin 嘅小腿好壯。哎，韓式推土機，果然係韓式推土機。幫大媽諗下 fans page 名，哇！我想講討論咗好真係耐，冇結論，未有結論。有有冇可能叫大叔？喂，實開 FIFA 個 group，大叔，咩意思啊？開始我想買下我嗰條皮帶嘅時候，我想睇翻有冇有。你得唔買咯？點解你哋叫我着咗㗎。唔係呀？高點解你頓叫 Gordon 仲高頓？唉，呢個嗱，因為咧，講先，因為咧，韓國人咧唔知點解發唔到 Gordon 呢個音，就 Gordon。Gordon 嗱，其實但係今日聽翻今日嗰集院長叫 Gordon 都係 Gordon。我已經學晒佢哋嘅 accent，所以就 Gordon。cos，佢叫 cos。博士 Jackie Pan，Jackie Jackie Pan， Jackie Pan， Pan 但係佢哋唔係講 Jackie Fan 係 Jackie Pan，Dave，我哋小雞，超街 Bosco， 啊抵嘛，咦人啊，二佢叫英姐啊，我哋會叫佢英姐。灰佬啊！二生嘢，你 NDR 攞灰佬嗰個出嚟啊！ NDR 以前似，你依家唔似啊！其實大家我哋一早就已經發覺到 Elvin 係似係呢個係真係第一日，我哋第一次 meeting，第一次已經。依家似咩？真心似啊！你笑啊！嗱，你跟翻呢個，你跟翻呢個。你要咁樣笑咯，你露個下頷線咁笑。冇有幾次睇下先，啊！一定唔似鬼似啊！超似一定唔似，點似？其實你係咪秘密地喺度唔係，其實得閒自己拍 YouTube 㗎？灰 Elvin in Paris。Elvin in Paris。 Elvin 灰， Elvin 攞個尿袋先。誒，你尿袋係咪度？我擺落袋。而家靚製作，其實 Elvin 真係靚製作。多謝。哇！你睇我 round one 嗰時個樣先啦。 Elvin 係密地變靚仔咯，真係。係我好似啊，係肥仔嚟嘅，仲發緊肉咁。發育中。哦，喂，我哋想有件重要嘅事想講，就係呢個造星嘅投票網站哦，出咗 Elvin。我哋要拯救 Elvin 翻嚟啊！哇記得投我一票啊！多謝。大家22號 Elvin 奶。記住奶啦，俾22號。如果佢決賽都奶都奶杯奶啦，真係。奶啦，佢嘅奶啦。決賽都要奶。決賽都要奶。決我邀請就奶，以頭多謝。求下你唔好剪頭髮。嗯。救我啊！要救我啊！ Elvin 奶都奶啦， Elvin 奶都奶。都來了啦。係。 Elvin 奶推記住投票俾呢個推土機，俾佢無情剪壓11。推土機，佢嘅錢壓呢個決賽現場啊！唔該，推少少啫，推翻落去。好得 Elvin，多謝。啊好啦 Elvin 準備咗表演未？可以準備定㗎啦。可以啊，準備。我唔夠開張咯，開張應該要差唔多啦。你真係唔夠去打，我喺條街都見到人派傳單。哇！佢哋好其實係癲，咩事啊？
靜你咪要攞張傳單出嚟啊？咗。我揾下先。我攞個灰佬出嚟幫我。哇，可以 call out 灰哇，call out 灰咯。哇！十一強叫灰佬同你 call 咧，嗰陣會唔會拍 YouTube vlog？ 可以考慮下，遲啲可能都可以試下。哦，我想開張啲 fans 真係癲好強喎！好勁啊！睇咗啲 fans 好勁。我哋叫灰佬拉票。係啊！我想要一張傳單。我哋都幫 Alvin 整張咯，哇，好啊！即係我哋親自去派咯。唉，Alvin 推土機，派我嗰個推土機嗰個推土機。你會唔會喺學校組會開咪叫大家投票投你？梗係唔會啦。喂，你話你校長好我覺得實你需要際㗎嘛？做呢啲係但係嘢。唔會咁出面咯，即係唔使咁即係低調噶嘛，我呢啲係。低料，你拍 YouTube 嘅喎你。依家冇拍啦，依家冇拍啦。Alvin 都來了，係啊，全部都係拉都來了，Alvin 拉都來了。你用大步兵式嘅 vibe 去支持喎。係啊。係咯，叫校長幫你咯。係咯。咁多位同學早晨啊！今日咧第一學校件事出通告就。係用你哋手你投機你投咗 Alvin 拉未？你未投嘅話幾缺點？你未投係推土機。好癲！大步兵式。喂，其實大家有冇食大步 E 兵 class 實？有排檔。E-class 冇啊，真係好要家長好簽遠。 smart。翻學每人投一票先可以放學啱啊！唔投唔使走應該出。咗回條咯，就係唔該投票啊。係啊。唔投踢出校。哇 ！OK 喎呢個。黐線。你哋會唔會想同 Jenny 老師合作？會啊。佢嚟咗個學校希望啊！啦。會啊開心會啊。係喎，佢嗰日咁啱嚟咗你學校，係啊，幾好喎！啲同學勁羨慕嘅攬住。你最威啦！你係威啦！佢都有去過學校啊。依家係即係校長簽回條，真係要啊！真係簽回條啊！簽回條。家長信啊要。小雞有冇高讀術？唔係，其實去完韓國咧，我係學咗一個新嘅技能嘅。係啊，好 respect 啊！但係啊，我又可以喺唔超過5秒嘅時間係可以高差唔多7至8 cm 左右咯。嗰個你唔記得邊個咩？我知，好 respect 啊！我係 respect 你㗎。我嗰陣時即係我哋出門口咧，即係我哋一齊講唔講得㗎？小雞小雞講唔講得講得？小雞講唔講得？講得啦，梗係，哦，OK。因為我我小雞拎咗誒，我哋因為喺韓國一齊住嘅，之後咧，咁我哋啲鞋都擺埋一齊啦。之後零零舍舍有一對 Air Force 咧，我知道。我嘅新技能啊！臨走嗰日咧，嗰陣同我講話，哇，原來小雞喺裏面咁樣㗎喎，我好 respect 佢啊！即係佢話，因為平時佢會着嗰套跳舞㗎嘛，佢話，哇，原來平時小雞着住咁樣嚟跳舞㗎。其實係好攰㗎咯。佢着高踭鞋咁。係啊，哇，我係佩服自己。跟住翻到香港，我冇再着過，即係咁樣着過咯。香港唔使啊。你要保持翻呢個身高啊，小雞。哇！你應該試下咁樣即刻着翻拉學筋咯。先。唔係小小雞有冇試過撲親？冇喎，我其實你坐喺度㗎？你點坐咗落去咯？我唔知喎，我應該坐過邊度啫吧？係啊，2-0係我師兄嚟，同校師兄。係喎，你好似你同超超同埋 Sika 都 Sika 係同 2-0同屆係啊，嘅師姐。師姐。哇，哇哦！勁。呢度係咪哥頓最高？爭少少啦。有陣時 Bosco 嗰個 Bosco 都有對鞋係超高㗎，白色嗰對，冇啊，我好 be real。嗰對都真係幾 real 高啊！每一次人人都誠實，得你無啦啦。咦？咩事啊，Bosco 咁啊？唔係，但係 OK 嘅，其實大家本身都高嘅。
我同你 share。哦，佢同一杯得。你哋大把時間高啦，下入鐘唔使係咯。啱啊！我冇錯韓國翻嚟有高少少，想問下 Jackie 有冇高過？可以嘅，即係隔一段時間都可以即係多一對鞋墊咁樣咯。可以即係可能下個月再攝多一 cm。大媽應該21歲前應該有米九米。應該米9喎。要傾白咁高唔該。Gordon 生日快樂！係喎，Gordon 生日快樂！Gordon 生日完啦。係喎，生日正式踏入21歲啦。你同 Gordon 講生日快樂。我係年齡擔當，廿幾啊，而家23啦，係咪啊？ 23啦，救命！Gordon 有冇 T.G. group 啊？我哋嗰陣未有，我哋 FIFA 未有 TG group，唔係平均年齡幾多歲？FIFA 好似唔過20，唔過20啊嘛唔過20喎。 19啊係嘛？19定19啊？19定20？差唔多。FIFA 平均年齡係19。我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哇！家姐都人工增高，搭氣你自然增高。係喎，姐姐。嗰陣未有家姐，嗰陣得妹妹係。係 Gordon 哥哥生日。見小雞唔知送咩就送鞋墊。23歲大鑊，你攻擊到我。我哋報年齡啊，小雞最細17啊小雞係 FIFA 網內，係。 ，FIFA 王內第二個王內。 Bosco 唔係飲酒啊，Bosco 呢個係綠茶嚟嘅。呢個唔係 whisky，唔係啊，綠茶嚟嘅。Bosco 係咪飲酒？其實佢係飲酒啊。我唔係話唔係飲酒，係咪？係雖然呢個網好似酒杯，但係呢個都係綠茶。係綠茶嚟嘅。愛呼喊哇！間接接吻，可能都係直接嘅。哇！哥頓咯，嗰嗰陣輪都要周圍食。係咪懶山先茶？發到嚟去推。唔係，用綠茶裝酒。哇！喂啊！我哋真係冇飲啊！我哋真係飲綠茶嚟嘅呢個。遮住咁樣。呢個遮住筷子。哥頓我應援是乜？大家仲有賣格嘅， Evan 聽日唔使翻學。又爆料。聽日唔使翻學啊！我後日翻去拉。點解聽日唔使翻學嘅？喂，你唔透嘛？透唔透？想睇快啲 Jackie 嘅 YouTube。點解唔唱歌？唔好唱歌哦先。喂，點解唔好唱歌？而家試下卡拉 OK Bosco 唱歌咯。成長咗啦已經。你玩啊？唔係，如果啲人想聽 Bosco 唱歌，你未細心睇就寫一就依家 Bosco 唱歌。係上 Bosco 而家唱歌就一。 Bosco 可以諗定唱咩啊？唱你嗰首咯，你唱咗好多次嗰首咯。我哋揀歌先啦。 If you like，要瞓覺啦。一啊！聽唔聽到？要瞓覺。 Alvin 瞓覺，全部都一啊！喂，揀定歌啦！洗版日喎。喂，全部都一啊！我摸音，你都要我唱歌？唱一句咯，唱一句咯。你揀首歌。係 melody 定 memories 定你嘅 energy you make chemistry。哦，魔音解決。Yeah，已經擺脱咗。小雞點解唔出樣？小雞睡覺啊，即將。小雞有牛包啊！係咯。佢黐緊暗瘡貼係咪？冇，因為炒暗瘡膏。可以。小雞搽暗瘡膏咧，成面都一笪笪白色咁樣。係啊，我喺韓國成日都睇泰國小雞都係咁。係，好辛苦。唉，呢個 rap 嚟，係呢個 rap。算啦，放咗佢。 Except 呢個係 THM 寫嘅，幫我哋寫嘅 rap。Shout out THM。 rap 真笑假笑啊！其實我都想講呢個問題啊，就係因為我都有見到啲 comment 問，即係講嗰日安仔評判講嘢，但係其實即係好認，即係我都認同，即係有時玩咗比賽之後咧，唔係成日都可以，即係成日都好開心，即係好多其他因素都影響到我哋嗰一刻嘅心情，即係可能會好緊張或者會
臨上台之前會諗其他嘢，但係即係我哋多數即係我哋試過就係每次即使有呢啲情緒，但係我覺得上到台都係要有另一個專業嘅態度喺度，所以都會即使可能嗰刻好大壓力，但係我哋都會調節自己心態，俾自己係一定要開心。係一個好 enjoy 嘅心態去上台咯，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我哋係即係嗰個心理狀態咯。而家都暫時可能係好嘅，所以冇錯，所以大家唔使擔心。講起呢個表演開唔開心喎，我想講翻呢個 Fat Boys。係 Fat Boys，我想講我哋節目冇出到咧，因為 Fat Boys 係一個好開心嘅歌，但係咧我哋好似嗰陣時又唔係個個都好做到個開心嘅 vibe。嗯，之後我哋係有一個開心歌，係我哋表演之前會圍埋一齊喺度講話花姐開心，花姐開心，我哋開心。之後去到表演嘅時候就好開心。嗯，所以大家都唔使好擔心我哋嘅健康而家暫時呢刻啦，同埋我哋都會好好咁樣管理自己嘅情緒，同埋即係會好好留意住自己情緒，所以唔使擔心的。同埋都好多謝安仔評判嗰日俾我哋意見，其實即係都好重要咯，所以冇錯。好，第二個話題，玉龍隨緣，呢個係 Marcus， 要等 Marcus 下次入嚟先講。係一路睇 live 一路做功課，加油啊！加油！做功課好辛苦咯，一定。而家應該係考試周啊，係嘛？準備考試。係就嚟考 mod 啦，1月中1月尾。你無情剪壓佢啦，你得㗎。冇情剪啊！又唔識做，冇錢錢啊！做聲有一半時間你都喊緊。唔係我咩？其實我淨係喊過一次咯，就係、都唔係喊過一次嘅。我咯，我應該喊得最多咯。係，大媽係淚之國王嚟嘅。好似影我，好似我係得你嗰個 round 先喊咗，所以我真係㗎。係啊，我同佢個 round 先喊。我 round 都喊過。我想講我睇係啊 ，Louis 走咗你都喊到爆啦。有，但係咯，你 round two 都有喊啊？喊咩啊 Alpha 你揀咩科？你知中即係遲啲之後啊，都會揀 PE 咯 B。唔使講邊間學校㗎。想讀體育，想睇體育。有冇護膚 routine？ 3個函數，函數定函數 ？sorry。我讀英文，我都係喊多。啱讀喎。我點讀啊？嗰個可唔可以試下唔好同咩講咩？同牛講我出軌。同牛講佢出軌。哦，你出軌。唔係啊，我知啊，佢應該係想投你啊。哦。哇，咁好。多謝。讀緊中學好辛苦啊，明白。我都係啱啱讀完中學嘅學生，所以要加油啊！對唔住啊，牛牛，大家人哋。哦，sin cosine tangent。哦 sin angle sin。晒晒呢個唔係呢個 angle side 唔係 side 咯，呢個 side angle side。哦，係喎，呢個唔關事。係喎，好似係喎。公社，哇！加油啊！公社寫好多字㗎，我咧因為讀中史啦，所以咧嗰時我隻手咧起咗枕。讀中史同埋偷偷地舉中指，我嗰時有隻中指有個枕喺度，因為我嗰時係要係咁寫字，係咁寫字。cycle sign tangent 係。嗰陣喊個人都係表情係，我成日都喊到樣衰。我想之前睇之前嗰幾屆造星咧，見啲人成日喊我嚇。喊咩啊？但係而家自己玩嘅時候就，唉，日日都喊啊！係做咩舉？我冇舉中指啊！我呢個唔係中指嚟。係啊，我係嗰時考海選嘅時，即係我係唔係4月29號？我好記得嗰一日係考 econ， 但係嗰日咧就係要排前轉嘅，所以就係好辛苦。嗰幾日係即係我夜晚翻屋企係咁喊咯，真係。DSE 啊，因為一路考 DSE 一路排前轉啦，就嗰幾日好大壓力，因為即係練前轉好攰啊嘛，即係頭幾日好大壓力啊！前轉之後咧已經好大壓力啦，因為仲會係咁揀人出嚟，又要揀睇下邊個跳得好。係啊，即係翻到屋企就即刻温 econ，仲要通宵温，温完之後第二日朝頭早仲要去考試，考完試之後再去排前轉，之後再翻屋企温書，第二日再考中試咯。即係我係有經歷過咁樣嘅一連串咁樣咯，所以嗰幾日係好辛苦，所以係好明白大家做中學生嘅辛苦，所以加油！聽日要考 cam， 加油啊！多謝頭cam econ 好冇讀啊 ，econ 好難啊，econ
Econ MC 好難咯，long credit 係 OK 嘅，所以係咯，唔好講讀書啦，好攰啊。因為中學我係讀我 EA，geography 我都係讀大會，好似我知你先。係考試放鬆就係睇咗星，哦，太好啦，咁樣就做星你哋睇下放鬆，我哋睇好緊張。邊個進步最大，改變最多？我覺得進步嚟講係小雞都進步幾多，其實小雞跳舞進步得好快，跳舞係啊，係啊，小雞跳舞小雞好癲。跳舞擔當。跳舞得。所以其實我投俾 Andy 啊。Andy，我覺得係個點講咧？遲到嗰啲問題進步好多咯。係啊，同埋點解話佢改變最多咧？因為佢真係每一日都換一個髮色咯，係可以，好勁嘅喎。佢喺韓國係一開頭係即係都白白地啦，跟住咧，因為有幾日佢用咗優藍嘅保色洗頭水，所以個頭髮又變咗紅色嘅。跟住過幾日又甩翻色，又變翻黃色咯。跟住喺香港嗰陣又係真係每一 round 都可以換一個髮色咯。佢而家好似變翻黑色啊嘛。係而家又變翻黑色啊，真係好勁。大家都變翻黑色咯。係，我都係，我係少少啡色。Bosco 有冇大學讀？我記得 Bosco 有大學讀。好事定壞事？定咗嘅，好癲啊！我哋去到12點都仲有百幾個人睇我哋。哇係啊，好癲啊！係個每日起身翻學嘅動力就係等放學睇造星。哇 ！Oh my god！多謝。其實我都係啊，我真係等到9點半有啲耐嘅，其實8點半會好啲。係9點半係有啲耐啊。不如講下你哋最中意造星邊個 item？即係哇 FIFA，即係除咗我哋 FIFA，除咗 FIFA，肯定係企好啊。哦，佢好都正。其實 round two 我覺得下流社會都幾正。頭波。係啊，下流社會都正。我真係睇翻皇上啫，真係哇！喺皇上嗰個跌落去一路彈。係啊。哇！我哋有好多 FIFA 喎。FIFA，yes。同埋我覺得好多葉 Sir 做嘅 piece 都好正。係啊。Way of Water 係我覺得 MVP 咯，其實。係 Way of Water 係黐線㗎。唔必嘅喎，今日表演級數嚟嘅。係啊。粟米好好笑。多謝。I love Fat Boys。仲得。B for Boom 喎。哦 ，boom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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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的人啊。呢份班不跟的人。A4 字。一定係 A4 字。A4 字都感動。Standing next to you，我哋呢度冇一個係 standing。OK。係。所以全部都好睇啊，係。係。同埋我呢幾日真係咁都裂縫咯，就 Jackie Fan 同優娜。Water FIFA A4 字 Just Do It For Love Rising。哦，你都中意好多 piece 喎。我哋中意雞啊 ！Fat and fashion。You got a baby。佢做真招牌。Rising，我都覺得 Rising，我想講 Rising 係勁黐線咯，佢哋用咗2日係嘛？係。用2日去整嘅。唔係，我想講咧，我真係嗰日喺門口嗱見到嗰幾塊白色布咯，我係有見過。係啊，我都有啊。我係有見過原 version 嗰個 rehearsal，好好笑。係咩？我冇聽過，但係我睇畫面見到阿 O 套衫好搞笑啊！係嗰日就係有幾個病人啊，定係啊？阿 O 係病人。佢哋個 setting 係好似原本有張病床添。係啊。跟住到我 show 嗰日，哇，完全唔同晒嘅，點解？勁黐線。阿媽幾時變翻黑色綠色？黑色綠色都係好睇咩？隱藏 item 好好笑。隱藏。其實講起隱藏 item，斧頭幫都有一個隱藏版。
本校幫之前都有第二個 version，你知唔知啊？啊，你睇過咩啊？你睇過啦，驗收嗰陣。驗收我有睇過應該小隊驗收定係咩事？哦，唔係啊，第一次驗收你唔喺度，第一次驗收唔喺度。去咗韓國，去咗韓國，去咗韓國。點解你嗰次會咁啱去韓國嘅？呢個又係 TMI 嚟㗎，因為節目冇剪過出街。其實B1 嗰時咧，B1 boom boom 嘅時候咧，我係有7日係離開咗香港去咗 grad trip，所以其實有一段時間我係唔喺香港度同佢哋練習嘅，所以係咯 TMI。所以你累咗佢哋。講笑。哦， Yes，裂縫真係好聽，勁中意。我都係，我覺得呢副好聽，裂縫真係好聽。佢哋都好正真係。同埋咧 Jackie Fan 嗰個高音咧，我呢兩日係咁喺度唱咯。嗯。哇！佢嗰個 last chorus 真係好聽，我真係覺得。同埋幽蘭嗰個 scream 咧都哇好係正。啊，幽蘭個 scream 都很幽蘭Crazy Scream。你哋會想參加邊個 item？我有喎，其實我係好想參加 Ready for the Show 㗎。我想玩開咯。哦，我想玩葉 Sir，但我覺得我駕馭唔到。哇！葉 Sir 嗰個真係唔得，要特異功能啊！係啊，你要有啲特異功能先可以去參加。小雞，你聖誕會唔會染頭髮？應該唔會，因為一返學校又會俾訓到捉㗎。小雞嘅鏡頭。小雞好啦，你知唔知我好嬲啊！斧頭幫隱藏 item 可唔可以 post story？我陣間揾下我。by the way 咧，我想問係咪大家係有興趣？即係我見過有個 post 係話想睇 FIFA 嘅 full version 咯。即係我係有 full version， 即係我記得有人係話想睇個 FIFA 嘅定鏡，即係完整咁樣成個 FIFA。哦，我哋直表應該都有到啊，其實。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想睇嘅話，我哋可以整個咯，整一個咯 ，keep 翻條聲落去咯。喂，幽蘭喎，幽蘭，嗯，幽蘭，都差唔多。幽蘭係呢個韓國嘅梗嚟，我哋遲啲有機會再講。我哋好多梗啊，超多。係啊，傾咗一陣就完啦，我哋傾咗，我哋傾咗5分鐘啦，我哋。小雞係咪5分鐘翻學啦？頂唔頂得順啊，小雞？好多人都話想睇喎。想睇 FIFA。咁我哋遲啲就去鋪個 full version， 但係你會見到 Elvin last Elvin 有一 part 係自己 freestyle。Elvin 係大 freestyle 家唔好問啊，我見到個 comment。 freestyle battle。真嘅。係。點解咁多 inside joke？哇！真係，我想講係翻咗嚟之後喺學校咧，冇人聽得明咯。咁你又好傷心。咁你又太 indie 啦。indie 喺學校講呢啲 inside joke。哦，而家小雞個份係啊，真係。你哋平時彩排係唔係會有得睇另一組表演嘅 idol？冇，其實唔俾咯。彩排冇，但係驗收嗰陣時有咯。驗收都冇㗎。驗收都唔驗收有俾。陣時有。冇㗎冇。同你自己偷睇啊？係咪啊？60強同45強有咯。啊係啊，頭嗰幾 round 係即係有分 A、B 組嘅時候可以係啊，睇自己。嗰陣時仲有嘅。啊係，睇自己做咯。但係 Gordon 要唔要？唔要，我睇到 Gordon 要唔要復場？唔好啦，我今日有啲後落痛我唔復場。係 re-imagine。唔係啊，我呢個 first round 我覺得係揀錯歌啊。呢個 first round 唔好痛。好慘。Jenny 救咗你個命喎。係 Jenny 救咗 I love Jenny。報佢一歌。報佢一歌。有 comment 話想睇 Gordon 逆襲，點樣上 MBC？ 其實我係逆襲咗喎，我係由 F 上翻 A 啊。復場打1字喎。唔復場，唔復場。我而家有機會我再咪住咗。自己我 po IG 咧，而我復場㗎。如果呢度全部人一齊出道就好啦。希望啦。希望啦。好啦，我哋係咪差唔多啊？嗯。好啦。
我哋下次再同大家 live 啦。大家要好下次我會露樣噶啦。係大家記得播 live。大家記住要支持 Elvin 啦，投 Elvin 入決賽啦， 22號可以支持我哋其他造星嘅朋友。 Yeah， 好啦，再見啦，咁多位，拜拜。希望大家中意我條紫色皮 Safe 帶。 life，safe life。唔會啊唔會我開，我等陣先。好啦，拜拜。小雞就小雞即刻擄走。大家記住中意我個紫色皮帶啊！拜拜。喂，safe